好，hello啊，嚟到呢度啦，見到我有兩位朋友啦，12碼一係入一係唔入，我講硬係講得好似麻麻地，啱啊，阿 Peter 哥喺度就即係點都要去親身示範一次啊！12碼一係入一係唔入，因為未射之前唔可以當入噶嘛，對唔對？哇，好正！呢啲廣東話嘅評述咧，真係係一個好高深嘅學問啊！唔係啊，而家係你全香港廣播最係當紅炸子雞，我哋咧就已經係到咗半退休嘅狀態，所以咧我先至咧就係同埋阿 James 咧就係嚟緊嘅世界盃，呢個世界盃好緊要喎。係喎，Peter 都講一講啦。咁啊，好開心見到 Peter 哥亦都認識到新朋友啊 James。美國、加拿大、墨西哥嚟緊嘅世界盃啱啦。嗱，而家阿 Peter 哥都經常喺美加啦。咁啊，我都係加拿大溫哥華都係嗰邊好多嘅餐飲業啊，即係好多嘅生意咁樣好叻啊！餐飲業即係半北美啊，係佢個名譽啊。OK。咁就嗱，我哋咧今次其實咧能夠翻嚟香港，就見到阿邱健威個個都中意嘅，因為你個人品好，同埋咧踢波經驗夠，所以你而家已經成為咧係一個 ViuTV 同埋 Now TV 嘅台柱咁樣，你啊梗係講世界盃啦。係啦，咁啊我嚟緊就都會準備講世界盃啦。見到阿 Peter 哥翻嚟香港，咁啊難得見面咧。嗱，小弟專登啱啱咧而家興復古波衫，呢件應該係94年94世界盃啊美國嘅作客球衣，咁啊都我覺得都幾特別嘅。哇！94年即係32年前嗰陣時，邱健威阿 James 係香港我睇佢踢波最佳嘅防守球員，係星級嘅防守球員。但係慢慢咧，佢變成咧就係一個咧係好尊師重道啦，好謙虛啦，同埋好成功嘅足球防守。大哥，唔係阿 James， 我想講少少，容許講完少少，我哋正式入正題。咁啊，我記得喺我哋香港隊去美國集訓啦，咁啊 Peter 哥喺度啦，佢又冇架子嘅，即係一個好尊敬嘅前輩啦。咁啊之後咧，我同太太屋企人去新加坡去玩，跟住 Peter 哥嗰陣時喺嗰邊講波噶嘛。我一件事對我係啦好深刻嘅印象就係話，原來啱啱佢哋講完通宵冇瞓，都嚟咧陪我哋食飯啊，周圍帶我哋行下咧。咁佢講一句。既然我陪得老友嘅，我係好攰，咁我就唔諗啦，唔諗咪唔攰咯，橫掂我都諗住陪你噶啦。咁呢個對於我嚟講咧，日後咧做嘢都影響好大。我覺得係即係一來 Peter 哥好人啦，二來就係做一件事咧就唔好諗話咩攰啊，好多啲。冇錯，即係好似我每年去照顧母親6個月，我就唔諗係嗰6個月係完全零 social life 啦。翻到嚟自然喺香港，好多人大家我哋有好嘅生活。但係始終好嘅生活就係講世界盃啦，今年。喂，但係咁樣啦，講世界盃啦，嗱，美國、加拿大、墨西哥，以往我哋睇世界盃嚟香港人啦，或者亞洲嘅球迷啦，咁時間就可能會比較係吊詭少少時差啦。同埋另一樣嘢就係話真係要問下兩位啦。以往可能有3個時段、4個時段啦。而家由於3個唔同嘅賽區咧，特別係喺初賽嘅時候，可能嗰個時間分佈都比較散啲喎。散啲，但係咧散又散好，就變咗咧係適應到世界各地咧嘅時間比較咧就係廣泛啲。咁仲有一樣咧就係話喺我哋北美洲嚟講，尤其是係西岸咧個時間咧係恰到好處嘅，係啲波通常。多數係 noon time 開波，3點開波或者黃昏開波，嗰啲咪即係嗰邊喺嗰邊。所以我同阿 James 就話啦，既然而家啲波飛係貴到飛起嘅，同埋又要遠道咧，係如果去睇波，真係嘥10萬8萬兩夫婦，可能就一度睇嘅啫喎。係啊，仲要好高啊，坐好高啊。都想請教下兩位，特別係羅山嗰邊咧。嗱，我哋香港有陣時好多時都會世界盃就搞啲 event 啊活動啦。咁嗰邊美加嗰邊嗱，你做餐飲業，我哋餐廳咧就最想提咗個地方就係邀請到 Peter 哥過嚟啦。但係首先幫佢做餐飲業做得好好，兼夾咧俾我信心，兼夾咧佢咧係有做過係睇波。餐飲同埋咧就係party 式嘅，咁啊啱晒我啦！可惜你係簽咗呢個 Now TV，我揾食啫，揾食啫，你揾食啫，唔係真係請你㗎。我想問咧，咁嗱，如果我作為香港嘅球迷啦，咁而家都準備即係要準備啲買飛嗰啲啦。嗱，買飛嗰度大家知道
今次嘅世界盃嘅門券就係會彈性，大場波好貴，可能有啲唔係咁知名度咁高，可能好平。咁如果我作為球迷，我又想去阿羅生間餐廳，又聽阿 Peter 哥現場同我哋傾下偈，開心講下波咁樣，咁我應該去邊度？因為美加咪咁邊個地區定係邊個？我哋就喺溫哥華啦，列治文區啦，咁我哋都係一個比較有名嘅餐廳啦，咁啊所以如果到時我哋會有個宣傳活動嘅，咁大家到時密切留意阿 Peter 哥嘅 YouTube channel，佢會介紹俾大家聽，咁我哋都會有宣傳單張喺公司嗰度會係俾大家知道。已經就熟啦，所以變咗嚟佢做翻James Law， 佢適當同埋恰好嘅工作，就係餐飲同埋搞食嘢嘅 party， 同埋佢間呢個酒家咧，所有啲食物咧係拍得住香港啲飲茶高過香港水準添，即係燒鵝味道，價錢就 OK， 冇錯，燒鵝味道，價錢 OK， 係啊，合理。一樣咧就係話我哋除咗會係講波評述之外咧，但係我哋通常咧，因為啲人隻眼可以睇到波咧，我同我一個拍檔咧，就將會係搞活動啦，好似有你嚟睇波。又抽獎啊！因為抽獎呢個俾個獎到個餐都好味道啊嘛，獎到個點心都好味道嘅喎，係咪？因為佢哋間 restaurant 咧係又夠大，個銀幕咧係大過咧係而家我哋香港嗰啲 mini theatre 嘅。咁你話啦睇波，咁係咪好過尤其是加拿大人或者喺西雅圖嘅美國人咁近去到睇，好過坐飛機？去入場又要輪又要等車，你知啦，又人逼，仲要嘥幾千蚊或者成萬蚊喺初賽睇到，但係好貴或者坐山頭。如果想睇 final， 你根本唔可以現場睇，你要去到紐約，佢哋個球場係坐8萬人，但係一早已經啲飛俾嗰啲貴賓買晒㗎啦嘛，咁。8萬人坐，你買到即係你炒飛炒到2張。我相信喺香港去美國睇 final， 因為 final 喺美國打 ，OK， 差唔多連埋飛機票，連埋車費、飲食、酒店，冇10萬蚊兩夫婦或者2個人唔可以。咁我想問咧，而家譬如話羅生嗰邊餐咧就列治文啦，加拿大嗰邊咧，嗰個賽區有冇話？都大約知道係有冇話邊啲球隊啊喺嗰一組，定係都仲要？我哋有瑞士啦，有加拿大係啦，主場咁同埋都好多時間都係我哋中午嘅時間啦，同埋有接近晚飯嘅時間啦，係啊，早餐都有啦，咁啊佢哋都好靈活。咁如果我作為睇波啲球迷而家都好醒嘅，即係都可能美國加拿大都，但係都有冇啲乜嘢 tips？喂，如果我真係去到，除咗要即係有啲咩準備啊？邊一區酒店啊？因為呢方面可能你哋要熟。因為球場喺市中心區嘅，咁如果佢哋住酒店喺市中心，都係方便好多啦。咁但係我相信個價錢亦都唔話真係咁優惠啦。而家因為都佢啲係即係嚟加拿大，佢哋有飛嘅，咁入場睇，咁我哋佢亦都唔係會睇得晒㗎。佢可以嚟我哋參加我哋嘅活動，買入門券㗎嘛。呢個係我相信入門券睇波，有時訂位比香港一個次級嘅外隊成1000銀港紙平得唔會咁貴添啦。咁所以就話啦，睇波我哋就諗到呢個咁嘅計劃咧，就係有得玩，有得鹹意，價格咧就係經濟嘅。呢個真係啦，能夠睇到波，我哋亦都盡我嘅能力同我拍檔咧。有3個語言㗎，因為我拍檔咧係香港人，咁佢咧就Richmond 同埋溫哥華嘅即係 resident 嚟㗎啦，而家已經做咗加拿大人嚟嘅，佢係香港出世，我睇住佢大嘅，咁佢咧你都睇住我大，係啦，佢大得嚟係好啊嘛，係我令到我真係覺得呢個足球員係真係難能可貴。我講翻我拍檔咧，佢可以講下英文。同埋講下國語，因為James 嘅 restaurant 咧，亦都有呢個係
國內嘅人啊，或者台灣嘅人啊，或者好似新加坡講華語嘅人咧，去遊浮去佢嗰度食嘅。咁所以就係話啦，我哋會而家今次係透過同你傾偈，俾咗好多係暑假得閒想去北美洲睇一兩場喺西雅圖或者溫哥華比較平啲嘅入場睇，但係你唔買得咁多場波飛同埋好貴啦。咁又呢個喺溫哥華就係有7場，但係你好嗰啲秩序咧係好曳嘅國家嘅啫。你知因為今次係48隊噶嘛，有啲名啊，我講有個好似叫花傻乜鬼嘢嚟自非洲，你都唔知係邊度㗎，係咪？係啊，所以即係今次世界盃，譬如我如果你話球迷去睇波啦，可能半年前已經準備，但係唔係嘅，可能去到加拿大或者美國探親，信到哇，原來又可以一齊聚下開心，嚟到餐廳一齊開心。仲有一樣就係話，佢哋如果係諗住入場睇，咁佢一早嚟到或者遲些少先嚟到咧，喺呢個主要係喺呢個6月份咧，佢哋可以睇咗我哋嘅即係餐飲嘅 party 嚟參加。咁有乜嘢咧？我到時佢哋想知嘅，或者喺溫哥華、西雅圖兩度好近啊嘛，想去遊浮嘅咧，或者係咩咧？我可以係呢個俾好多係信息佢哋，因為大家溝通咗啦嘛。你嚟到我問你啦，唔通他鄉遇故知咁樣？我 Peter 王會真係淨係只係掛住係收錢啊？梗係要大家開心啊！呢個世界上，超得開心嘅，世界上冇可以一個人係佔有晒所有啲利嘅，一定要係 share。咁所以嗰啲係既然想去遊浮喺6月11至到7月20呢段時間，因為今次世界盃係打成40日多嘅，係啊，百幾場。咁所以100幾場，你就要捱夜，係捱40日。捱夜捱早咯。不過講翻就即係正啦，去到即係如果喺加拿大嗰邊啦，去餐廳睇波，以求會有識多啲朋友。係咯。總言之，早啲你譬如你訂咗飛睇邊場嘅，去西雅圖又好，去溫哥華又好，又可以再嚟即係呢邊，再嚟我哋嗰度參加我哋嘅睇波活動。呢個比入場係我相信平10倍嘅。係咪？我想即係你兩個喺度喺嗰邊都好熟啦，即係地膽啦。想問下啲行情或者係啲風嗱，今屆世界盃大家知啦，48隊，咁啊之後就頭2隊，跟住最佳第3咁啊，變咗32強淘汰賽啦。咁啊少少球例上啦 ，VAR 參與多啲啦。咁另外就唔可以揼波鐘啦，簡單嚟講，即係呢啲大家都知。我反而想問嗱，今屆有個同以往更加唔同嘅情況就係 water break 飲水就以往1分鐘。佢話嗰邊熱嘅，到時咁啊！而家有3分鐘飲水，同埋咧據聞啦，美國嗰邊咧就想搞到好似 Super Bowl 咁樣半場喺個別一啲嘅大場面嘅喺洛杉磯嘅靚場啦、Sci-Fi 球場啦，喺決賽就係紐約打呢個美式足球，即刻而家已經係剷晒啲仿真草、鋪真草㗎啦。咁嗰啲活動梗係好似 Super Bowl 咁啦，因為 Super Bowl嗰個半場活動咧係30分鐘咁上下，但係我相信如果打 football 或者喺北美叫做 soccer 咧，15分鐘都 OK 啦。平時我哋都10分鐘啦，係咪正常嘅時間啦？所以呢啲咁嘅情形下咧，就係令到入場嘅觀眾或者呢個係喺出邊嘅觀眾一樣好喎。有成係有成15分鐘休息，可以呢個係食嘢啊，或者唞唞都得啊嘛。其實睇波俾啲耐性，咁急做咩啊？呢個啲球員都唔介意。平時係踢90分鐘，即係大約係1個鐘頭零45分鐘嘅，但係而家咧就變咗咧，就係差唔多加埋補時如果係打淘汰賽3個鐘頭啦，咁3個鐘頭就係我哋預料咗。譬如嚟我哋餐飲同埋 party 嗰啲係參與者咧，佢哋會有2個鐘頭零45分鐘係喺我哋嘅餐廳盡情快樂、飲飲食、歡樂，又飲又食。若然個強波真係要打到係
家事嘅。咁我相信我哋唔會趕人走噶嘛，但係睇而家時先至清場啊嘛，因為好多時我哋淨係做一日做2場咧，通常都係 lunch time 或者同埋夜晚黃昏啦。咁喺中間我哋就選擇，除非係巴西對德國啦，或者英格蘭對意大利啊，不過意大利都未知得唔得，係咪？但係西班牙得啦，係咪？咁所以話喺香港你睇就睇下休。如果嚟北美洲你哋入場睇波，就入場，但係亦都可以參加我哋。但係我哋當然啦，喺溫哥華或者西雅圖嘅華人啊，或者熟悉我哋嘅呢個足球迷咧，佢哋會收到睇到我哋嘅 poster 啦，咁嚟同我哋呢個係相合買入場券咯。我到時喺自己唔介意我自己社交平台都可以發出嚟啦。係啦。喂，另外想問下兩位，譬如阿羅生咁樣喺James 喺嗰邊嗱，我細個嘅時候就去過加拿大溫哥華啦，去菠蘿包啦 ，Base 嗰度打波啦，邊打波。咁嗰時好細個，咁啊香港隊咁樣，正式風土人情嗱。而家今次我當即係加拿大嗰邊啦，你覺得佢哋嘅安排呢個大賽或者係作為有一個香港嘅球迷去到啦，去睇波或者去旅遊都好啦，一半一半。咁交通嘅安排會係你覺得 O 唔 OK 啊？另外就治安啊各方面係點樣？唔係溫哥華治安不嬲都最好啊！溫哥華天氣最好，溫哥華同埋西雅圖。英國而家你話如果去洛杉磯啊、紐約嗰啲，我就唔敢包。雖然我係嚟自洛杉磯嘅，但係我都寧願喺電視睇洛杉磯嘅波。入場就去溫哥華或者西雅圖，舒服嘅。溫哥華舒服嘅，溫哥華天氣最好。天氣就最好，你講啦，溫哥華究竟嘅配套嗰啲咧，即係如果配套溫哥華嘅天氣一定係最好㗎啦。咁啊，你話配套啊，即係交通嗰啲都 OK 嘅，好大好細嘅啫，地方就咁啊，好集中個方面。好集中啊，交通唔係好。係啊，同埋咧最緊要就係睇波，我哋會係現場係。解説啦，同分享啦，點解呢球波會佢哋咁樣啊，咁樣兼夾就係佢嗰間餐廳咧，我唔係話賣花讚花香，就係美食之都嚟嘅，美食之嘅 restaurant 啊。咁啊，香港有好多係差唔多係 top 嘅 restaurant，都唔夠啊 James 你做得好。講到我流晒口水。係。你第時去。即係中式，譬如話，即係下晝係點心定係晚飯就係小菜，海鮮。因為嗱，如果喺北美洲要食海鮮，就一定係溫哥華最多啦，因為佢近海。但係譬如好似喺夏威夷係冇新鮮海鮮食㗎，雖然係四圍都係海嚇，但係如果要去溫哥華咧，有好正嘅海鮮。兼夾咧就係亦都啲嘢係健康啦，唔會話即係咁容易，即係食咗係肚屙油浮好慘噶嘛，係咪先啦？所以我哋覺得就係話，如果要做啲好嘢俾啲球迷，一定係要大家都係開心嘅做得，即係好似我今日你嚟，我哋傾兩，我都好開心啊！開心啊！好耐冇見阿優啦，係咁啊，大家我相信咧。冇咗大家時間，慢慢我哋再或者喺到6月11號開鑼啊！即係第一場咧就喺墨西哥城打，之前咧我仲會有我嘅 YouTube 同大家喺報導比較接近嘅時候嘅最新 news 最新消息，咁啊同你多啲聯絡。好啦，咁我個好朋友阿優同埋咧就係同我拍檔咧係搞呢個咧就係。喺溫哥華列治文區啊，佢哋嘅大酒家就係叫做 Lansdowne， 英文啦，中文就叫做蘭軒會舉行嘅世界盃2026餐飲同埋咧欣賞足球嘅 parties 嘅呢個咧聚會咧，我當然咧要交代其他嗰啲細節啦，係咪？因為我係係廣播做主持啊嘛。咁當然就呢個蘭軒會嘅揸 fit 人阿 James 阿羅先生咧，佢就最擅長咧係整啲靚嘅餐飲俾大家享受。呢個咧我咧就做主持，做呢個咧係評述同埋分析足球。咁啊各適其適，大家做自己適當嘅嘢嚟炮製一
個 party 或者幾個 party 你都可以參加㗎，因為我哋會有大約係50場波播俾大家睇，同埋 enjoy 呢個2026嘅世界盃 Extravaganza 呢個大盛會嘅。咁就比賽呢係喺個美國、加拿大同埋墨西哥舉行啊。咁由於呢係好多時差喺世界各地睇波嘅人呢，如果講最好時間、天氣最好兼及最方便呢，就係嚟我哋蘭軒會食呢個蘭軒會嘅美酒佳肴，同埋聽我嘅足球評述啦。因為呢喺6月11號開幕第一場墨西哥對南非開始呢，去到7月19啊，冠軍戰呢係足足有成差唔多40日嘅。咁樣我哋呢就會呢揀啲最好睇嘅波，同埋呢啱你哋又食嘢又飲嘢又睇波嘅時間嘅賽事呢，同大家享受呢一個世界盃睇波嘅盛會。咁就由於呢就係喺呢個比賽當中呢，就我哋會呢有抽獎啦，咁亦都會呢係有好好嘅食物，甚至乎呢係譬如有啲猜波遊戲啊，俾大家玩下呢，都唔會話淨係叫你猜㗎，都會有獎賞啲係特別嘅食物俾你帶翻屋企，或者俾你現場食都得嘅。咁總言之咧，喺3個鐘頭內咧，你就會享受到美酒佳肴啦，同埋咧就係我哋講波喺最好嘅時間係冇時差嘅，因為溫哥華同埋列治文區咧係最恰當嘅。喺6、7月咧天氣咧亦都係可以講話世界睇波同埋有比賽世界盃比賽嘅城市當中呢，溫哥華嘅天氣呢係最好嘅。咁我哋就揀呢個方便，揀呢啲咁嘅優點呢，去炮製呢啲 party 俾大家啦。咁詳細嘅情形呢，我當然呢就會呢喺我哋做好晒啲 poster 啊，因為我哋做好 poster 之後呢，你哋就會睇到知道呢，我哋分組賽呢係邊隊對邊隊，同埋幾時係開波，咁你哋有得揀，咁就嚟我哋嘅酒家係同阿 James Law 或者佢啲助手啦相洽，點樣買入場券咯。咁買咗入場券，你哋可以買1場就得，買10場就得，買20場就得㗎。總言之係各色其色，或者你可以睇咗幾場先。然之後嗰啲重要嘅嚟緊嘅淘汰賽由32強開始呢，你遲啲先至訂都唔緊要㗎，係咪？咁總言之，大家就係一定要呢係享受嘅，唔係呢要辛苦嘅，唔使舟車勞頓，同埋呢係我相信你只要係花去睇波入場嘅票嘅價錢呢。最多係1/10啦，你就可以嚟到我哋呢個餐室睇波兼食嘢㗎啦。咁就4月尾咧開始咧，我仲會有咧喺我自己嘅 social medias 啦，即係 Facebook 啊、Podcast 啊同埋 YouTube 嗰度咧，係一路咁有新嘅 update， 有新嘅資料咧，就會同大家分享。咁到時咧，你哋就了解到成個過程啊，你點樣啊，或者 make 你嘅 plan 咧，嚟同我哋一齊啦，享受2026世界盃第一次48個國家，第一次係喺溫哥華列治文市嘅大酒家 Lansdowne， 即係蘭軒會有呢一個咧就係睇波嘅盛會啦。咁記得同我哋聯絡，然之後咧到時咧。就係6月11號後，大家見 ，thank you， 多謝你哋支持，我哋會做出好戲俾大家睇 ，thank you。